係 Slow，我係草 Sir。係啦。咁剛剛大家聽完咧係一段由我哋個女阿曹可怡小姐吹奏嘅布拉姆斯單簧管嘅奏鳴曲嘅一個選段，一個小選段。咁咧係大家都應該如果熟悉單簧管都知道佢係布拉姆斯寫俾單簧管嘅其中一首作品啦。但係佢吹緊嗰支樂器咧就唔係單簧管嚟嘅喎。係啦，佢吹嗰陣時好奇怪嘅喎。好奇怪一支類似又唔係似嘅單簧管㗎。而家你望到呢一個好大支呢個咧，就係一支正式嘅單簧管。我哋通常都會用呢一支單簧管去吹奏一啲即係一啲單簧管嘅作品啦。咁頭先嗰支樂器係一支咩嚟嘅咧？就係我手頭上呢支，而家我哋今日會開箱嘅呢一支樂器。係俾初學啲小朋友用，佢會比較輕少少啦，同埋容易吹少少咁樣嘅。但係呢隻牌子 Nuvo 咧，以往咧出嘅初學用嘅樂器咧，我哋通常都唔贊成你係當係一支樂器咁學嘅，只可以話當係玩具咁玩下啦咁。直至到今年咧，而家係2025年嘅暑假左右咧，咁我哋就會喺間大琴行嗰度見到咧，就有呢一個新嘅產品出現啦。咁咧呢個新產品咧，我哋就發覺咧，同以往佢出嘅所謂嘅初學用嘅單簧管好唔同啦。呢一支樂器咧，就同呢一支咧就好相似。咁應該熟悉單簧管嘅人都應該知道，單簧管咧係我哋音調係 in B flat 嘅。B flat 即係話咧，當你吹個 do re mi 個 do 嘅時候咧，就係鋼琴上邊嘅 B flat 音。我哋係一件二調樂嚟嘅。咁但係呢一個牌子以前出嘅樂器咧，通常都係 in C 嘅，即係佢個導音咧係同個鋼琴一樣。但係當你玩完嗰支樂器，你要轉呢支嘅時候咧，其實都係等於重新學過一件樂器，因為佢啲掣又唔一樣啦，佢吹嘅力又唔一樣啦。咁直至到呢一支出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咦呢支好相似喎，所以今次我哋忍唔住手啦，買支翻嚟玩下試下。咁就發現，咦，真係有唔好話90%啦，7-8成都係相似嘅。佢個優點係乜嘢啊？草 Sir？優點就係佢夠輕咯。非常之輕啦，係啊。嚇，即係咁樣一及仔，就真係幾似一嚿玩具啊！咁但係佢玩具得嚟咧，又真係似翻一件樂器啦。今次我哋而家開箱睇下啦喎。好，我哋呢個樂器咧買翻嚟嘅時候咧，咁就有一個好簡單嘅紙皮箱啦。紙皮箱裏邊有啲咩咧？佢會喺側邊見到嘅，佢有個樂器嘅主體啦，有3塊咧膠嘅簧片，有一個咧可以黐上牆嘅支架，用嚟咧將支樂器咧扣落去個架度，跟住咧好方便咁樣咧，可以隨時隨地咧可以喺個支架上面攞落嚟去演奏嘅。咁另外有一個袋啦，同埋有一個口水布啦。咁你望一望裏邊有啲咩咯喎？咁啊準備開箱啦。咁啊打開佢啦。嗱呢個咧就係個帶啦，即係孭住個樂器嗰個帶啦。咁另外咧裏邊咧同時間咧，佢會有一個咁樣嘅。就係黐落個牆度，跟住咧將個樂器咧可以扣上去，咁你就變咗你唔使拆開個樂器，隨時隨地都可以攞出嚟練習啦。咁裏邊咧就冇其他嘢嘅啦，就除咗個樂器個主題啦，咁就成個樂器喺度啦。咁我哋攞佢出嚟咯喎。咁一個咧好簡潔嘅樂器盒。佢會比我哋平時用開嘅樂器盒咧細隻好多嘅喎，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嘅樂器啦。咁我哋就打開佢嚟睇下啦。咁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咧，主要咧就有2個主體嘅，咁一個就係下半節嘅樂器啦，同埋上半節嘅樂器。咁但係其實咧，佢每一節咧，佢都好似平時我哋嘅單簧管咁樣，可以咧將佢咧分開嘅。即係話咧，我哋總共有5節嘅。係啦，總共有5節嘅，佢有喇叭啦、下
下半節啦，跟住仲有個上半節啦，呢度上半節啦，有條頸啦 barrel 啦呢個，同埋佢會有個吹嘴嘅。係啦，呢兩件都係拆得開嘅。係啦，都拆得開嘅。咁我哋砌翻埋佢先。好啦，支樂器咧仲跟咗啲咩配件嘅咧？有個指法表。咁但係基本上佢嘅指法咧係同一支正式嘅單簧管係一樣嘅。跟住有一啲送嘅嘢啦，咩送嘅嘢咧？有一塊咧 Fendorian 咧新出咧小朋友用嘅簧片啦。呢塊簧片咧係2號嚟嘅。另外有口水布，同埋咧支樂器咧就跟多兩塊嘅膠簧片，分別係1號半啦、2號，同埋支樂器本身頭先扣住嗰塊簧片咧，呢塊係2號嚟嘅。咁佢咧個方法咧就係咧，佢靠呢一個按鈕咧，你撳佢嘅時候咧，塊簧片咧就可以拎出嚟㗎啦。嗱，記得撳嗰陣時候會鬆嘅。啊，草上麻煩你幫手拎一拎佢出嚟啦。係啦，咁你安翻落去就係靠嗰個呢個啦，呢個嘢嘅鬆緊，撳開佢咧，塊簧片就夾落去啦。好，我哋不如叫阿草 Sir 吹個 tune 聽下咩聲啦。嗱，不過咧，因為咧，其實佢個設計咧就係靠頭先我哋話咧嗰個撳嗰個按鈕咧嘅。嚟去set 住塊簧片啊嘛，咁所以其實佢都唔算係紮得塊簧片好穩陣，所以我哋會建議咧最好咧就唔愛呢個吹嘴，就配翻咧我哋平時咧單簧管正常用嘅吹嘴。嗱，原來係可以用翻呢一個吹嘴咧配落去呢一件樂器嗰度係一樣係可以做到個效果出嚟，而且咧個真實感就更加強啦，就真係好似吹緊一支單簧管咁啦。咁啊，草 Sir 你換落去試下咯喎。聽下啲聲啦，就真係會好好多啦。呢件樂器咧特別之處咧就係咧，以往咧呢個牌子出嘅我哋叫做初學用嘅樂器咧係唔吹得幾多粒音嘅。而且仲要 in C， 但係呢一支咧就係 in B flat， 同埋係可以好完整吹到3個8度嘅 chromatic scale 㗎。最高嗰咁最低音嗰啲咧？頭先你由 C 開始咁最低音，你聽落真係好似一支正式嘅單簧管啦。咁佢唯獨是有啲嘢係唔夠完善嘅咧，就係咧係乜嘢咧？你見到咧呢度，你揈來揈去點影啊，草 Sir？好，嗱你見到啦，呢度咧我哋齊晒4粒掣嘅，呢一支咧係得1粒嘅啫。咁當然啦，你初學用根本就唔需要用晒呢一排掣嘅，呢一排掣就去到好高級嘅時候先會用噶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覺得嗱，呢件樂器咧係可以咧由初學用啦，用到如果你用
ABR-SM 個標準去諗咧，大概用到2級左右啦。咁我哋以前咧係唔會建議幼稚園嘅同學咧去學呢一件樂器嘅，因為你望下一件完完整整嘅單簧管都幾麻煩嘅，而且啲窿係好鬼大個啦。支樂器有翻咁上下重量，嗱你冇話呢隻木啊，就算係塑膠樂器嘅Yamaha咧都幾重下嘅。但係呢支嘢咧就輕聲聲啦，真係輕聲聲。咁變咗個幼稚園嘅學生拎住嘅時候咧，佢都唔會覺得佢好有即係好吃力啊。咁當然啦，都係啦，我哋都係建議小朋友都係玩比較開心嘅。即係你夾硬係要去學嘢咧，咁我哋唯有就係將啲嘢咧減到去最簡單嘅方法去俾佢學啦。咁我哋而家係會好建議，如果你真係好細個咧，隻手指又冇乜力咧，係可以考慮用下呢一支新產品啦。好，頭先略略介紹下件樂器啦，咁而家我哋試下一支咁樣嘅樂器，呢支咁嘅玩具，好似玩具，其實唔係玩具啦。我哋叫翻個名，佢係初學用嘅 BB 單簧管，睇下可唔可以同一支好貴價嘅專業單簧管睇下夾唔夾到嘢。支樂器其實係偏 sharp 嘅，咁我扭翻出少少先。我 tune 下佢先好唔好啊？好，tune 下佢先。係啦，我一定係要掹出少少咧，先會 tune 得準啦。如果插入晒咧，佢係一定係好 sharp 嘅。好，嚟啦，試下啦。試嘅缺點就係咧，唔能夠做好大差別嘅大細聲嘅 contrast。咁但係基本上初學亦都唔需要做好多嘢，咁所以抵買，唔使2000蚊港紙，所以都買得過，玩得過嘅。好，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拜拜。